大家好，又係 The Killer， 今日要同大家開箱啲嘢。呢度咁，我哋睇下入面有咩先。有兩個初音嘅 file 啦，跟住有個 figure， 又有呢個唔知乜水。一條史卡華嘅毛巾同埋一個我喺大陸買嘅嘢啦，大陸買嘅呢個。咁我哋即管而家拆啦。Sorry， 我搞 cam。咁我哋而家首先拆咗我人生第二個嘅 figure 先。Sorry， 我再搞一搞 cam。繼續開我哋而家。頭先拆到一半，整咗少少嘢，唔好意思啊。但係小朋友唔好用戒刀嘅，因為都有啲危險嘅。萬一夾親手，我真係弊家了。睇下點樣嘅先。哇！呢個初音未來嘅櫻花未來都幾靚嘅喎，其實。只不過都係初音未來。其實我係有公仔版嘅，都可以攞俾你哋睇嘅陣間。即係片尾嗰陣可以攞俾大家睇下。因為我覺得小朋友唔好用戒刀，因為都幾危險嘅，萬一戒親手嘅話。嗱，呢個係佢把遮啦，嚟櫻花未來，同埋爭啲漏咗呢嚿嘢。Sorry 啦，有少少雜音喺度。跟住就咁呢個就係佢嗰個高踭鞋嗰個地方嚟嘅。Sorry 啊，搞低少少俾你哋睇。咁呢個佢係高踭鞋個位咧，就插喺度嘅，就咁樣插喺度。等我再入個 cam 啫。咁係講多次啦。咁呢個佢係sorry。咁我哋呢度係咁樣整嘅，即係呢嚿嘢係整喺呢個窿窿度，跟住藍色呢個係插喺後面。死啦！會唔會調轉咗咧？啊，唔係，應該我調轉咗，應該係嗰個頭先細啲嗰個窿窿喺前面咧，跟住就擺把遮上去。係啊，乖乖啦，乖乖啦，聽我講。即係呢個都幾難塞入去嘅。
show 俾你哋睇，咁樣嘅，咁樣嘅啦，睇下同個圖一樣。嗱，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我呢個位都幾方便，同呢個比較啦，呢個都幾靚，擺得咁樣。咁樣啦，咁我呢個我暫時擺住喺呢度先，陣間會再總結嘅，擺住喺度。嗱，咁跟住咧，我而家會拆呢兩個，但係我諗住拆咗剩咗呢個先，因為初音嗰個部分呢個 file 係最緊張嘅，應該係。跟住呢個拆咗出嚟咧，呢個係 Hikawa 嘅毛巾仔，唔係講錯，應該係手巾仔啦，應該係。咁就係咁樣拆嘅，幾靚喎呢個質地。擺住咗先，擺煙花未來下面。咁跟住呢個唔知乜水，所以我唔拆住，要問我屋企人係咩嚟嘅。而家就會拆埋呢嚿，知乜鬼嘢嚟嘅？呢個係遊樂渠道，唔知乜鬼啊！因為我唔識睇簡體字。咁呢個唔係買嘅，好似玩啲遊戲掉翻嚟嘅，應該係。咁我而家都會砌嘅，都會。總之我唔知乜鬼嚟。咁我會仲加二嘅速度，唔係，我係應該係俾你咁樣睇啦，跟住就快整啦。咁呢個係有 show 啲圖喺度啦。咁我呢個係諗住下集先講，但係趁而家有時間都講埋啦。咁我借俾你睇個製成品。唔會俾你睇我個過程係點整，算啦，俾你睇下過程點整。A1 呢個就係叫做座山就係喺差唔多最後度啦。今日呢度有講到我要喺邊度插個位置。大力嘅呢個有少少大力咁樣整，跟住呢個有 show 個位置 A2 就喺我諗，咁呢個係 A2 啦，A2 要跟翻個位嘅，其實咁樣插啦，跟住。A3 呢度，死
其實我唔係整錯嘅，其實。幾難插落去嘅喎，其實呢嚿嘢。算啦，都係下部片先整啦，因為呢個都幾難插嘅。咁而家真係終極時間抽快佬，睇下有咩快佬先。希望係櫻花美祿或者初音，普通嘅初音美祿。有啦，真係喎！俾我一個估中咗，係呢個。呢個唔知乜鬼嘢嚟嘅，總之呢個唔識點讀。Luca 乘2 Rudy 呢個，即係初音未來有份㗎啦。我想抽到初音，唔想抽到 Rudy 嗰個乜嘢，唔識點讀。唔好又係佢啊！係啊，我見到少少啦。Please no, please no。就係呢個人啦。最終都係抽唔到我想要嗰啲，通常係我唔識點讀嘅嗰啲字。最終就係呢兩個啦。我後面有嗰張貼紙喎，可以作嚟留念。有兩張貼紙啦，應該留一張啦。咁我搣其中一個俾大家睇下，即係呢個佢係有得整嘅。係黐到嘅，
呢個貼紙嚟嘅，跟住呢兩張係貼紙啦。咁我而家係時候攞個櫻花嚟未來俾大家睇下，稍等啦。咁就去啦。咁呢個係我之前喺深圳買嘅呢個，跟住呢隻唔係佢隻手嚟㗎，呢隻先係佢隻手。呢個係可以戴喺我哋度嘅。嗱，我唔會上學期嘅，咁樣戴住啦，咁樣戴，死啦，跟住咁樣啦，整喺隻手度，佢有寫嘅呢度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嘅 like 同埋訂閱，拜拜。